Hello，嗱，今日我哋又嚟到深圳帶大家食好嘢喎。我咧就啱啱帶完團啦，即係同啲觀眾去雲浮啊。帶我食啲咩好嘢先？嗱，帶你嚟食一間咧，呢度好出名喺福田咧，一間成日排長龍嘅大排檔啊！嗱，大家冇聽錯，真係大排檔啊！同埋呢間嘢咧，我哋試過幾次咧，係拍得住香港水準。所以今次咧叫埋你嚟，叫埋你老婆嚟，咁我哋有4條友可以叫多啲菜，因為呢度咧，如果你係人少嘅話咧，佢份量都 OK 大嘅，咁所以食唔到啲咩㗎。咁即係可能嗌2碟就完㗎咯喎。咁啊冇。咁啊4個人可以嗌4、5碟㗎。哦，咁啊 good 啦。咁 Let's go。行啦。有時候咧翻到嚟大陸啊食飯啊，咁就基本上我就會睇下美團有冇餐啊，又或者大眾點評嗰啲有冇餐嘅。咁但係我而家睇到全部都係得2人餐、3人餐、4人餐。咁我哋今日 freestyle 咁樣嗌噶嘛，係嘛？你想叫啲1人餐啊？唔係，即係若然個套餐好好食嘅，咁我哋咁梗係嗌餐抵啲啦。不過若然 freestyle 咁樣嗌咧，其實都 OK 噶，因為我呢度啊有個50蚊代金券，咁就變到43蚊就可以買噶啦。咁我哋直情用呢一個啦，跟住就普通咁樣點餸啊嘛。呢個羅氏蝦定要點啦，因為呢個金沙爆膏羅氏蝦咧係真係幾正㗎，好香㗎。咁仲有就係我要食翻嗰個鱔。鱔 OK，咁呢度呢個茂名撈粉又係好乸正，真係好乸正。邊個鱔啊？嗰個炸鱔啊！我哋上次食個炸鱔好正㗎。我就麻麻地嘅，係咩？係啊，講真，嗰個鱔唔係我哋食嗰啲鱔嚟㗎，佢係好似啲魚乾仔咁樣炸到好乾身。隔離一台啊，隔離有一個。有咩想食啊？你哋？我見到個釀豆腐啊，釀豆腐啊？乜嘢釀豆腐啊？綠色嗰個係嘛？綠色嘅咩？係啊，釀豆腐佢綠色好。係啊，靈魂菜汁釀豆腐啊嘛。係啊，綠色咯。綠色㗎。係啊。綠色啊！喂，有葉綠素喎。佢啱你喎，綠色。係咯。啱你喎。使唔使？唔使。你有冇食過綠色嘅豆腐啊？未。你有冇食過豆腐啊？有。咪食豆腐咯。啱啊。係咯。豆腐啊。就咁啦。炒。咁樣喎。係啊，好過癮㗎。咁樣㗎嘛。係啊。係啊。幾好啊。唔錯啊。試下咯，怕咩啫？而家11歲。我俾大家睇下。咁樣㗎。綠豆做嘅豆腐咪綠色咯，紅豆做嘅豆腐咪紅色咯。好似啫喱咁樣。誒，你都未食，你點知佢似啫喱咧？ OK 可能似棉花咧。嗱，由於咧呢個豆腐啊，我真係好好奇啊，即係點解佢能夠綠色嘅咧？所以我啱啱就特登問咗店員，咁佢就話原來佢係用咗菠菜汁再加蛋啊，同埋豆漿咧就製作而成嘅，所以到最尾就變成綠色啦。嗱，我啊試一試呢個綠色豆腐先，好好食。咁啊好食去到咩程度咧？佢冇客家菜嗰啲煎釀豆腐嗰種脆嘅感覺啊，但係佢嗰種滑咧好滑啦，我都冇乜形容詞嘅詞窮啊！佢真係好好食，一陣你嚟試下就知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到我嚟試下個豆腐啦。其實佢呢個咧頭先嚟嘅時候咧有少少好似啫煲咁嘅，仲喺度啫緊啲豆腐嘅。而我一筆落去，其實咧佢係有少少咧好似煎咗個底咁樣嘅，咁所以會有少少實。咁咧而家就筆起成嚿豆腐啦。喂，上面啡色都係肉鬆定係咩嚟嘅咧？未知，有啲係似嗰啲瑤柱碎啊，係啊，一啲炸過嘅瑤柱碎啊。下面原來仲有個菜底喎。嗯。你話佢一個豆腐咧，其實個口感係似，但係個味就完全唔係豆腐嘅味嘅。咁係啊，呢啲係瑤柱碎嚟嘅，食到個瑤柱香味。咁個豆腐你話個菠菜汁係咪好濃烈咧？我又唔覺得非常之濃烈，反正就係加咗其他嘢，啲蔬菜味好重，但係唔係嗰個普通豆腐味咯。喂，呢個豆腐係真係 OK 喎，你睇落去你唔好睇佢咁核酸喎，食落去係幾好食喎，真係。同埋佢入面咧，仲要係有餡㗎。嗱，釀咗嚿肉碎喺入面㗎，有呢嚿肉碎喺度㗎。其實佢係釀豆腐嚟㗎，咁所以頭先阿小明咧，淨係筆少少嚟食咧，係試唔真個豆腐嘅味道㗎。係要成嚿拍嘅。但係有一樣讚佢，係佢識揀呢個，因為如果俾咗我哋咧，我哋係唔會揀呢個嘅。冇錯。係啦，我哋呢個要讚一讚佢。
小明揀嘢不嬲都好噶啦，你睇下佢老婆就知啦。冇錯。嗱，我攞包紙巾俾你睇下啦。呢包紙巾咧係佢老婆專用嘅。好啦，嗱呢個咧就係我喺嚟親呢度咧一定要食呢個鱔嘅。其實咧我試咗次咧都試過噶啦，不過循例試下。佢咧呢個鱔咧同我哋一般食嘅香港嘅鱔咧係唔同，香港嘅蒸鱔咧係一嚿仔咁樣用啲豆豉蒸嘛。佢呢個咧應該係鱔仔啊。咁佢炸完之後咧，即係淋咗啲鹹蛋黃啦，應該係炸咗嘅鹹蛋黃啦，鋪喺上面咧，呢個係非常之惹味。呢個適合啲乜嘢咧？呢個適合咧人哋飲酒嘅人咧攞嚟送酒，非常之流 very good。但係如果咧唔中意食油膩嘢嘅人咧，可能會覺得會太過油膩啊，因為成條都係炸出嚟嘅佢。咁我自己咧就唔係好啱啲咁油膩嘅嘢嘅，咁所以咧我就不嬲都麻麻地呢個線咯。但係如果你話中意食嘅脆口嘢啊、香口嘢啊嘅朋友嚟講咧，呢個真係唔錯嘅選擇，因為佢都係炸到好脆卜卜㗎。嗱，講起呢條鱔仔咧，因為我啱啱就去完雲浮啊嘛，咁大家都知啦。咁其中一餐咧就係食呢個黃鱔嘅，即係黃鱔飯㗎，黃鱔煲仔飯咁樣嘅。咁其中啊就應該係用咗呢一條啦。我哋成個團友咧就叫佢筷子鱔啊，佢好似筷子咁幼㗎咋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啦。喂，唔係喎，呢個應該係牙籤鱔喎。係啦，咁啊粗個牙籤，竹籤咯，好長嗰啲竹籤係嘛？啊，我想講咧，好脆口，比我今日食嗰個黃鱔煲仔飯咧，好食嘅一倍咧，我諗3-4倍啦，真係好好食。今日嗰個黃鱔飯基本上個鱔味完全感覺唔到噶，即係連海鮮嘅味道都冇。但係咧一炸出嚟咧，嗰個海鮮味就重好多啦。跟住我就要試下咧，我最中意嘅鵝腸啦。嗱，呢個鵝腸咧，佢係普通嘅豉油黃鵝腸啦，咁啊下面又係墊咗啲芽菜底啦。但係佢呢個腸咧係好好口感㗎，係可以做到爽㗎。同埋佢呢個腸咧，佢係入面係唔會好肥，因為有啲人係食唔到好肥嘅腸，咁但係你又唔可以話完全咧一啲肥都冇喎。如果唔係啲腸咧就好齋㗎咯喎。同埋咧，其實食鵝腸，尤其是咧，我驚食到啲好韌嘅鵝腸啊！但係佢呢個絕對唔係。係啦，佢呢個絕對唔係。佢因為越煮得耐嘅話，鵝腸就會韌噶嘛。呢個係啱啱好啊，同埋你見到個色澤咧係非常之啡色咧，其實佢個味係超級足夠。呢個係我哋每次嚟咧一定必點嘅一個菜嚟嘅。呢個真係推介呢個鵝腸。咁其中仲有一樣菜我係好中意食嘅就係呢個撈粉。呢個係茂名撈粉，佢好簡單，佢就係粉，跟住有啲芝麻同埋葱，同埋有啲豉油喺個底啦。但係佢呢個粉咧有少少似乜嘢咧？似上去廣州食嗰啲巢皮腸粉，咁佢係好滑嘅，咁啊類似係好似河粉嗰啲質地咁樣，但係咧佢就係撈咗出嚟咧，佢會比起河粉，因為佢巢啊嘛，咁所以佢會更加係索到嗰啲汁啊。咁我而家撈一撈佢啦，撈翻勻啲啦。佢呢個粉咧，亦都係煮出嚟咧，佢唔係就咁上㗎，佢係凍食㗎。咁凍食咧，你係食到佢好滑好爽，咁但係咧又唔會好張嘅嗰種感覺，但係個口感係非常之好㗎。好似咧，我哋食嗰啲腸粉咁樣啊，食落去，食凍嘅腸粉咁樣。同埋你成日都聽到咧，佢雪嗰下咧係好滑身嘅，因為佢加咗麻油喺上邊。冇錯，同埋佢有啲芝麻味咧係好香嘅呢個粉，呢個係值得推介嘅茂名撈粉。咦，咁講咗咁多，呢度有啲咩係唔值得推介嘅咧？唔值得推介啊！咁可能就係個燒鵝嘅嗰個梅子醬咯，因為我從來唔食梅子醬嘅。咁唔要啦，嗰個拎走佢啦。拎走佢，拎走佢。試下個燒鵝啊，小明。咁食燒鵝之前咧，其實我就想食下呢個腸粉啊，因為咧我本人對腸粉係非常有要求㗎。因為你本身係粉腸。嗱，咁咧佢個樣啊，就似我哋即係腸粉嘅高一級就係石磨腸粉，應該比較似呢一個多少少。佢比我哋平時食嘅石磨腸粉咧，個皮質啊再厚多少少，咁就增加咗個口感。但係你問我有冇好食咗咧？坦白講冇，即係我本人嘅認為啦。咁我哋再試下個燒鵝啦。我係點梅子醬嘅人嚟㗎？個梅子醬唔係拎走咗嘅咩？你冇我拎走咗啊！唔係唔推介嘅咩？佢揾得翻啊嘛！你拎走咗，我冇得食㗎啦，唔食㗎啦呢碟嘢。記唔記得有一集啊？我哋咪拍過嗰個咩
全深圳最好食嘅燒鵝嘅，係啊。如果嗰個燒鵝同呢一個燒鵝比咧，嗰個好食好多，真係好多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晚餐咁樣加隻咁樣嘅燒鵝，其實都 OK，佢唔係難食，一啲都唔難食嘅，係好食嘅，只係冇嗰個咁好食嘅，即係合格嘅，合格以上啊！嗱，講到最後啦，最後一道呢個羅氏蝦。呢個羅氏蝦咧，其實佢上邊你見到其實有少少似我哋平時食嗰啲叫黃金蝦，因為佢上邊咧係有啲，佢炸完個蝦之後咧，再加一啲蛋黃嘅漿，係鹹蛋黃內炒，裹咗喺個蝦殼上邊，所以佢係好似我哋香港食嗰啲黃金蝦嘅景味。但係咧，佢有一樣好特別，就係佢呢個蝦咧配一個呢個叫咩果啊？百香果，係百香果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哋試過咧，呢個味同呢個味係唔夾嘅，其實完全唔夾嘅，所以咧大家叫呢個蝦咧係唔使加呢一個嘢嘅。我唔記得影相添，我攞翻個鵝腸過嚟啊！跟住咧，其實呢個蝦咧我係食過㗎，其實我都唔使點樣試㗎。呢個蝦咧，佢嗰個肉皮咧其實係 OK 嘅，係剝完之後係夠彈牙，而且佢加埋個鹹蛋黃係非常之惹味。呢個其實都係講到呢度有邊個係推薦嘅？其實嗱，呢個羅氏蝦我真係非常之推薦。死啦！我哋講到咁多嘢，好似樣樣都推薦。好似我哋買緊廣告咁喎，而家係咯，我哋其實冇收錢自費㗎，真係自費嘅，真係自費㗎。係啦。嗱，呢個蝦咧好食之處，仲有就係咧，我好中意食蝦殼㗎。佢呢個蝦殼咧，你除咗個頭之外啦，其實成個都可以咧嚼碎佢坑㗎。唔怪之你成日都黐啦，原來你中意食蝦殼嘅。咁我哋食完飯啦，埋單幾錢咧？526蚊。懟埋啲睇下。嗱，係啦，咁4個人500零蚊，即係每人100咯，係120幾左右啦，130左右啦。香港食大排檔要幾錢？食唔到，食唔到。如果你話咁多個餸嘅話，香港700零蚊、800蚊啦，起碼。同埋冇咁豐富咯。要。啊，咁如果以我自己咧，喺呢個深圳啦，食大排檔嘅經驗啦，我哋之前都試過唔少啦。咁我覺得呢間咧係暫時嚟講，我覺得個水準係最好嘅。係嘅。不如又講下我第一次喺深圳食大排檔啦。好啊。係啦，我喺深圳裏面食飯咧，唔係燒肉就係打邊爐。又或者破店肥蝦嗰一啲燒烤類嘅物體啦。係啊，唔好讀錯喎。我冇讀錯嘛。你冇。不如用第二個木屋咁樣啦，好嘛？唔會讀錯啦嘛。咁我基本上都係同啲朋友食嗰啲嘅。咁俾我體驗咧係，即係有多種選擇咯。同埋呢間其實我哋都幾推薦，即係我哋都成日介紹人哋呢間食嘅，因為呢間個出品係真係一流，冇得輸嘅。啱啱好得意喎！你係咪話成日帶朋友嚟食嚟食去都嗰幾款嘅？講下排名啊！其實嗱，如果俾我揀咧，我自己最中意嘅就係嗰個羅氏蝦。嗰個羅氏蝦真係好食嘅。你咧？我就覺得個鵝腸係最正嘅。咁我第一次嚟食啦。坦白講，我覺得鵝腸咧係最好嘅，因為我最屈機，係最屈機嘅。因為我屋企咧好中意食鵝腸噶，每一次即係嗰啲咩團年啊、做節啊咁樣，必定會整嘅一道餸就係鵝腸。但係鵝腸好難入味噶。咁但係咧個好入味，好正咯。咁另外嗰個綠色豆腐都幾過癮嘅。喂，同埋我哋唔記得講咧點樣嚟。係啊，其實我想講呢樣嘢。但其實呢度咧，之前有睇過我哋條片介紹食乳鴿咧，就喺乳鴿樓下嘅啫，喺隔離嘅咋。冇錯啦，咁即係呢個咧新洲路同埋呢個福民路交界嘅地方。同埋呢間嘢咧，其實係連鎖嚟嘅，其實唔止得呢一間嘅。大家上大眾點評，其實揾翻頭牌小廚，其實揾到幾間分店嘅。不過又遠少少咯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啊，喺南山區。我哋就搭的士嚟嘅。地鐵站又喺邊度咧？地鐵站係黃崗村啊，唔係呢度係死啦！呢個係咩站咧？我都唔記得咗添。石廈，呢個係石廈站。係啊，唔係有一個叫做石崗喎，唔係石廈站，石廈唔係叫崗喎，係廈字嚟嘅。同埋其實我想講咧，因為頭先我埋單嘅時候咧，我係用咗一啲代用券咧，咁佢就50蚊代用券。係啦買43蚊就可以當50蚊用。但係有一樣嘢大家要記得嘅，就係酒水，佢唔計落呢張代用券嗰度嘅，係啦。咁酒水就另計嘅。咁所以我頭先我買嘅時候，我係買咗8張，再補差價。即係其實今餐應該係500蚊唔使嘅。係啦，即係個面價係526。係啦，冇錯。OK，咁 OK 啊，幾好食啊！咁大家下次嚟試下咯。係咯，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。同埋仲要講一句啊，
我哋冇收錢㗎，呢個真係我哋自己介紹嘅自啫。費食嘅。係因為咧有啲人成日問我哋啊，點解唔特別講個地址喺邊度啊？我哋冇收錢，使乜俾咁多地址啊？係咪先？唔係咁，其實我哋咧推介得人哋嚟食咧，啊，都想話大家睇到我哋條片，可以揾到有好嘢食嘅。係好啦，咁今日就咁先啦，好嘛？好啦，好，拜拜。